又活動咩？動咩？咁我唔得嘅咩？你哋唔好你打完咗兩個啫，因為佢飛八大添，係嗰個。我翻入中啦，而家喺度。黐個張紙又波佢，你發泄下佢。應該都你車窿黐住度咧，黐住度。你打個車先。嗰日，用中文對話的報告，要封面寫。冇做運動先係斷氣喎你。啊！呢啲其實運動真係，幾撚攰啊！你係咪因為今日擺低咗50磅？我真係算得唔叫搖搖發現，話得如果佢擺低50磅咩嘅話咧，我請佢哋咁樣講，50磅，等於25個2磅嘅蛋糕。喂，有啲人玩下，聽下冇講。阿寶新年流流冇咩送俾你，我特登揾個瞬間嚟分俾你。要翻佢，要握手啊翻佢。得嘅，呢個獎，呢個終身成就獎，我真係好開心。今日可以喺我樣度，冇錯，我真係。而家真係獎啦！我試下先啦，試下，都要獎。你要多謝邊個咧？點問係啊？我要多謝吉他個第一位啦，冇個第一位，冇我㗎，多謝阿偉。咁有即刻文姐上台就祝我啊！唔該有即刻文姐上台祝我。你認人？冇錯，佢就係。我都等你咁樣。佢就係名，佢就係被打發鬼啦！拳套啊！邊個話㗎？我話㗎。拎翻個設計獎咯。我攞拳套嚟先啦。最佳設計。我睇落去都幾似你㗎喎。笑住佢玩。都唔係雙眼皮喎。你仆街啦！唔係你可以你借正安自己。搖有冇啊？有冇咩啊？我會叫你 keep 啊！你咪有你整 cream 啊？你整 cream 啊？嚟啊！阿波嚟啦！佢用咧，佢係唔得㗎，即係專用埋你啲 cheap 嘢佢先得咧。我真係嚟料喎咁樣。即係話全套。佢話買啱好啲嘅俾佢，佢唔得喎。咩嚟㗎？噔。我絲襪。全套我整啊！嗱，我要拍緊。剝衫先啦喂。阿虎喎，我而家拍緊阿虎第3集。你剝衫先，大佬，唔係剝咗件衫先，剝咗件衫先唔似㗎，剝件衫先啦。我打空手道而家。唔得啊，剝咗件衫先，喂 Marco 幫我剝咗件衫先，唔得㗎。哦。我陰功啦！喂，呢個死高啲喂，咪釘咗咋？好大陣阿寶啊，我終於明白你當年結婚幾辛苦嘅。攞啲水翻嚟先唔該。我終於明白你當年結婚嘅時候幾辛苦。配樂。慢動作。我扯住佢啊！好，你似周星馳喎。哎呀，好啦！你未擺住嚟。你唔講我唔識字啦。哇！慢動作。起腳。擺低先啊，大佬啊！係啊，咪先，你隻邊個佢唔係啊？唔俾啊？矮得唔得啊？嗰個你高啊？嗰個係豬黑啊！
係講中文㗎，佢哋。係咩？呢個講咩？用呢個咁咩？用一百計公司就佢嗰句啦，跟住拍咩廣告啊？跟住噔噔噔 ，The Witness， 跟住咧，跟住班長，班長，班長，你打完一鬼咧，嗰個魚蛋就俾咗你啦咁樣。我就為豬啊，為豬啊，好似為豬啊。出啲打我個唔該，車頭上。你多啲啊！真係有佢激有喎。喂，你幅條甩晒啦啲花。係喎，係㗎。今日我喺度同大家講，由於我嘅成績，我只仲想齋佢。由於我你要講下，我有今次咁樣嘅成就，並唔係一朝一夕。咩邊個啊？千祈唔好諗住一步登天啊！有我咁嘅功力，要好長時間㗎。有咩？好認真喎！同埋好多謝一個黑鬼，佢帶咗好多呢個鍛鍊咯，同埋好多呢個磨練啦。有咩後輩你啊？全部都係嗰啲咩㗎？嗰啲腰啊，又會收名，嗰啲語言激到咗我咯，激發咗我全民。所以唔想打死咗，今日可以打死佢，仍然都要多謝班黑鬼嘅。多謝 ，thank you。張曼，我最多唔好幫你啫，呢杯嘢整留翻俾你。佢真係好撚嬲。我冇開水啊。好嘅。有啊。攞嘴作啦，冇事嘅。打包嗰隻。係水先攞。我搞啊，係我冇用拳頭啫。佢好嬲啊！邊個嘢？我想講一樣嘢。冇啦冇啦冇啦。佢話我威唔威？你揸住個拳頭點啊？屌你！你睇我啦喂你。佢話我威話冇 send 呢個 Happy New Year 俾佢 send 個 message 俾啲朋友先。哎呀又漏水！大鑊呢度又漏水啊！地下。咁有水嘅啲盆花。哇！聽唔到啊！新花嚟㗎咩？收唔到喎。另一個係。拎啲紙巾索下你先。係啊。8、3、4。好㗎。屌你咩摸仔摸喺度。哎嗱，冇得咪追啦。得冇10。喂，介紹到猜皇帝，唔係猜包剪揼，猜包剪揼喎，包剪揼咧，包，我有冇吹到包啊？嚇？繼續打多套功夫嚟睇下喂。對，唔係，開大，喂，你嗰套衫咧好撚出位。挑戰佢，挑戰佢。咁樣稱穩就呢個，點得㗎？打咗嘅。哇！我有打泰拳㗎喎。挑戰，圍毆。一個打10個冇問題。好撚似，多難啊！佢泰拳冇啊，泰拳冇啊。做咩啊？我睇我咩啊？泰拳係咁大神㗎，大佬啊！我唔該啊。你唔使罵啦，咦？阿信的故事。繼續啊喂。飲酒啦！咩啊？跳咗打多套嚟睇下先。得嘅，我今晚呢度。圍毆。一打10啦。圍毆啊喂！你而家要咩啲慢動作嗰啲㗎啦喎要。圍毆。圍毆啊！快啲！都好痛喎大佬。快啲啦，到埋去啦，圍毆啊！快啲去圍毆，阿威圍毆。
咩啊？圍牛啊！有啊喂，真係啊喂，陰姐嚟。咦？你係食到咩人隻龜？佢。好犀利喎！圍牛，圍牛。近翻識嘅喎，圍牛揸機嘅喎，啡定味都有。圍牛揸機嘅喎，都意外啦，跟住平博郎嗰個相機啦。係啊。